Hello，大家好啊！最近的士又好似全城都有個話題啊嚇，因為好似網約的再新發多幾百個牌出嚟啊！我又唔係好詳細記得個數字，好似500個。咁但係呢件事又引起另一樣嘢，就係投資價值。因為好多時候而家好似新買嗰批人係諗住的士牌會升啦，唔係你都唔會買啦。所有投資嘅決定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你覺得嗰樣嘢升你先買嘅，其他啲都係唔係主要理由。如果你唔覺得嗰件事物或者嗰個產品嗰個投資機會即係你抌錢落去係會升嘅話咧，其實你係唔會抌錢落去噶嘛。好坦白講，好啦，咁你入咗場之後，其實贏定輸亦都冇人保證噶嘛，好多嘢。但係投資者通常就係一個咩心態咧？輸打贏要，輸咗就想賴人啦。其實係佢當時自己一個決定嚟噶嘛。咁好啦，呢個輸打贏要嘅心態咧，就係我哋投資界嘅大忌。因為即係你就係唔認錯咯。好多時候嗰個決定錯係要點啊？要即刻止蝕，因為你尤其是呢啲情況發生喺啲大波幅嘅投資工具，譬如股票嗰啲咧，你唔識止蝕，即係輸到阿媽都唔認得，可以輸到無底深潭。如果你仲要係可能玩到槓桿咧，借埋錢去賭嘅話，你就真係分分鐘輸到真係永不翻身。即使呢個牌嘅投資，我自己分類就係都係一個正常嘅投資嚟嘅，佢都係即係有一個有價值嘅投資。但係問題而家你投資完之後再跌，咁真係呢樣嘢就只可以話可能對個時勢啊，或者一件工具嘅分析未到家。因為大局勢之下，網約車係主流，但係你要用一個咁嘅價錢去買呢個牌照翻嚟，值唔值就係兩回事啦。網約車係個主流，大家必定要承認㗎啦。但係你要用一個價錢去買呢個牌翻嚟，呢個就大家自己要計數啦。咁結果證實係輸嘅。因為兌現咗啦嘛，牌都冇升到，同埋個運作好難啊。原來你網約車嘅運作你要請固定司機喎，但係嗰個行業嘅即係嗰啲司機係已經習慣咗自由身，或者有啲收入又唔想有記錄，你點樣將呢件事行得好呢？所以聽聞都得1-2隊車隊係可能請到幾個司機，注定失敗㗎啦。但你唔係等於網約車會失敗喎，所以就係根本完全兩回事啦。同埋有啲人就係貪勝不知輸咯，即係曾經好似個牌都可能我印象中去到700最高峰嚇，點解嗰一刻冇人大手拋出去呢？係嘛？如果唔係識得喺嗰刻做呢件事嘅人，其實都可能已經賺到盆滿缽滿啦，係咪？所以就係咁微妙噶啦。投資好多時候就係輸投資者本身自己嘅眼光同埋個心態所以呢件事我諗即係要修正下啦咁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